大家好啊，我係 Leo 啊。今期呢，我哋就嚟到中山嘅東區，即係呢個博愛路呢邊啦。咁呢個今日要介紹嘅樓盤呢，就係我哋澳豐天宇啦。咁因為今日呢，全新加推咗我哋第6棟單位啦。咁呢個第6棟咧有咩戶型呢？就有我哋嘅88平方啦、89平方啦、104平方啦，仲有我哋嘅120個平方嘅4房單位啦。其餘嘅都係3房1衛、3房2衛嘅4戶型啦。咁我哋依家咧所在嘅位置咧就係我哋呢個園林嘅呢個位置啦。旁邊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別墅景觀啦。咁呢個小區嘅綠化率咧係達到30%幾嘅，咁佢容積率咧先係1.5啦，所以佢嘅樓間佢係非常之闊嘅。咁我哋依家去睇下先。咁我哋依家咧嚟到我哋嘅呢個沙盤呢邊啦。咁成個項目嘅佔地咧係107畝嘅，咁佢綠化率咧係38%啦，容積率係1.5啦。咁佢嘅而家賣緊咧係我哋嘅5棟單位啦，全新加推嘅010戶嘅澳豐天宇嘅呢個位置呢邊啦，就係位於我哋嘅博愛6路、博愛7路嘅呢個交界處呢邊啦。咁接駁我哋嘅翠坑快線去到深圳咧，都係只需要30零分鐘嘅時間，所以翻香港係好方便嘅。咁周邊嘅商圈咧，有我哋嘅遠洋商圈啦，仲有我哋嘅 Coco City 啦，仲有我哋嘅富逸城啦，都係只需要10分鐘嘅。周邊咧仲有我哋嘅3大醫院啦，都好近嘅。咁我哋依家去到我哋示範單位，同大家介紹下先。好啦，咁我哋依家咧上到嚟我哋示範單位啦。咁我哋係2梯4伙嘅單位㗎。01、02戶型咧就89平方嘅。咁我哋03戶型咧介紹翻我哋呢個交樓標準先啦。咁呢個咧就104平方啦。咁入門呢度咧就可以做翻個鞋櫃啦。咁呢啲指紋密碼鎖都係全部交樓標準嚟嘅。咁入到嚟我哋個廳咧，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咁佢嘅地板交樓標準咧，就係我哋地拉絲嘅一個地磚嘅一個交樓標準，所以係相當之高啊！咁我哋嘅美的空調都係交樓標準嚟嘅，我哋睇睇先。咁廚房咧係3件套都係用翻我哋呢個方體嘅，咁佢嘅櫥櫃咧係用翻我哋嘅蘇菲亞呢個櫥櫃啦。咁呢個廚房呢邊咧仲帶咗個3個陽台嘅，呢個就係我哋104個平。咁我哋全屋咧係使用我哋嘅西門子呢隻插座，都係交付標準嚟嘅。好啦，咁我哋嘅櫥櫃咧係用翻我哋嘅摩恩嘅美國大品牌交樓標準嚟嘅。嚟到我哋嘅主人房呢邊咧，咁呢個咧係帶埋一個浴霸，呢個涼霸都係交付標準嚟嘅。包括呢啲門啊，全部都係用翻我哋嘅大品牌交付標準咧。咁嚟到我哋嘅主人房呢邊睇睇先。咁主人房呢個104平方咧，咁佢就係做咗3房2廳2衛嘅。咁呢個咧就係我哋104平方嘅交付標準。咁我哋依家時不時中示範單位啦。咁依家要介紹呢個戶型咧，就係我哋120個平方嘅呢個戶型咧，就係4房單位南北對流嘅。咁我哋依家嚟睇下先。咁呢個指紋密碼鎖就係用翻我哋嘅3星嘅交付標準啦。咁呢個咧就係做咗南北對流雙陽台嘅。咁我哋依家首先去睇下我哋嘅主陽台先。咁主陽台呢邊咧望住我哋呢個園林嘅景觀啦。呢個陽台咧俾大家睇下，足足都有成6米到7米咁長嘅。呢個戶型咧就120個平方啦。中央空調咧係用翻我哋嘅3星嘅大品牌啦。咁嚟到我哋呢個廚房呢邊先。咁廚房嘅品牌咧用翻我哋索菲亞啦。咁交付嘅3件套咧就係用翻我哋嘅呢個方體嘅3件套交付標準啦。咁嚟到我哋3個陽台先。咁3個陽台咧，同樣係望住我哋呢個園林景觀啦，都係可以望到別墅景觀嘅，係做咗一個南北對流嘅呢個景觀啦。咁嚟到我哋休息區睇一睇先。咁我哋嘅休息區嘅衛生間呢邊係用翻我哋嘅美國龍頭品牌咧摩恩嘅呢個潔櫃嘅。咁咧仲帶埋我哋呢個涼霸啦。咁呢個窗單位咧佢係4房改分為3房咧，咁佢就係做咗一個我哋嘅衣帽間啦。其實如果係夠細。如果係房間夠用嘅話，其實好似呢個示範單位咁樣改裝都係 OK 嘅。咁佢做咗一個玻璃嘅呢個衛生間啦，乾濕分離咧都係做好晒嘅啦。咁呢個主人房嘅景觀咧，同樣係望住我哋呢個園林別墅景觀嘅，係非常之靚嘅。大家好啊！咁我哋咧就睇晒我哋嘅6棟嘅加推嘅呢個戶型啦。咁分別有88平方啦、89平方啦、104平方啦，仲有我哋120個平方嘅。分別咧有3房1衛、3房2衛仲有我哋嘅4房啦。咁佢嘅戶型咧
東南朝向啦，望住成個園林都係非常之靚仔嘅。咁咧120個平方，預算高啲嘅話，其實揀翻我哋4房啦，咁佢就係雙陽台，南北對流嘅。咁咧用翻我哋嘅雅居樂嘅物業啦，咁而家開發商咧更多嘅優惠俾到大家啦，咁就有19件套嘅呢個家私家電嘅，仲有5年嘅呢個車位使用權俾到大家啦。咁咧如果係近排如果有身邊嘅朋友都想話喺中山珠海呢邊揾翻套筍盤靚盤嘅，就可以分享俾到佢啦。咁點翻個 like 或者點翻個訂閱俾到呢度啦。咁呢度咧後期會分享更加多粵港澳大灣區或者中山珠海呢邊嘅筍盤俾到大家嘅。咁我哋今期咧就講到呢度啦，下期再見啦，拜拜。